各位朋友喺度再次歡迎你哋翻嚟現場，星島第3屆嘅全港華文雙語精英問答大賽嘅總決賽嘅頒獎典禮，歡迎晒！哇！頭先咧經過一連串好激烈嘅比賽咧，大家終於可以喘一道氣啦。好，呢個時間咧，不如我想再次借大家嘅掌聲，可唔可以俾頭先上過台嘅所有朋友啊？佢哋確實係精英之中嘅精英，一陣間亦都會再次上台去攞獎嘅。我哋今日咧亦都非常之榮幸邀請到《星島日報》教育組嘅副總編輯歐月薇女士喺百忙之中抽空出席，擔任我哋嘅主禮嘉賓。呢個時間有請歐小姐上台為我哋活動致辭啊！有請。潘永基教授、盧明東教授、伍坤坤博士、凌仲榮博士、陳建榮博士、蕭欣浩博士、歐奕修博士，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咧就好開心咧，能夠咧同大家一齊參與一個咁緊湊、咁精彩嘅星島第3屆全港華文精英雙語問答比賽嘅總決賽。咁剛才真係好精彩。咁我哋呢個比賽呢，其實咧同往年一樣，參加嘅人數咧係好踴躍，亦都係非常之熱烈嘅。我哋今年參加嘅人數咧有成7000人，而參加嘅隊伍咧係有大約280隊，係嚟自咧有親子組啦同埋學校嘅隊伍。咁透過呢啲咁多嘅人去參加呢個活動咧，相信大家就會知道，無論係學生同埋家長咧，都係非常重視咧呢個中華文化，亦都希望咧係透過呢個活動咧係可以令到咧即係呢個中小學生咧係增加佢哋對學習中國語文嘅興趣。咁講返呢個比賽啦，咁我哋星島集團舉辦呢個比賽嘅目的咧，亦都係希望咧透過一個咁有趣嘅問答比賽嘅形式咧，係去提升咧大家對學習語文嘅興趣嘅。咁點解要提升學習語文嘅興趣呢？就係因為咧，如果中國語文我哋能夠探索到佢嘅起源嘅話咧，就可以增加我哋嘅語文水平之餘咧，亦都可以從小咧就打好學習中國語文嘅基礎。咁其實咧就呢個成個比賽啦，就都經歷咗差唔多大半年。其實喺呢大半年嘅呢個比賽裏邊咧，其實我哋都為咗大會咧就提供咗差唔多1200條咧，就係呢個問答嘅題目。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考下每一個參加嘅學生啦，佢哋一啲基本嘅語文知識。頭先大家都睇到啦，嗰啲基本嘅語文知識係咩啊？有佢嗰個詞語啦，普通話同埋廣東話嗰個詞語運用呢個同義詞啦，錯別字啦、典故啦呢啲咁。除此之外咧，我哋都會考下佢哋一啲嘅語文嘅賞識啦、體裁啦，呢啲咁嘅基礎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增加呢一個咁樣嘅比賽嘅趣味性咧。我哋都會有頭先都睇到一啲廣東話嘅歇後語，咁其實都好有趣嘅。譬如一啲就係諺語啦，或者一啲俚語咁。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比賽嘅題目咧，我可以講咧，其實我哋嘅涉及嘅面係非常之闊，係非常有深度同埋廣度。所以咧，我覺得無論能唔能夠入到決賽或者準決賽嘅學校同埋個學生咧，經過呢半年嘅實戰咧，我相信咧，佢哋嘅中文語文嘅水平咧，都已經係大大提高。咁同埋剛才頭先大家都睇到咧，係非常非常之熱烈，同埋嗰個嘅比賽非常之緊湊嘅。咁最後咧，我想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多謝咧我哋呢個比賽咧，一直以嚟咧都係得到呢個嘅語文教育及研究常務委員會嘅贊助。咁如果冇佢哋嘅贊助，我哋呢個比賽唔會咁順利舉行啦。咁另外咧，我哋都好多謝咧，就全部參與呢一個比賽嘅學校啦、家長同埋學生。因為如果冇佢哋積極咁樣參與咧，我哋每一年咧都唔可以舉辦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咁最後多謝大家。好，唔該晒歐女士。請留步，歐女士請留步，因為咧跟住落嚟有好多嘢要頒啊。
其實咧，頭先歐女士講得非常之好啊！我哋今次嘅比賽能夠咁精彩，同時間能夠提升各個嘅中文水平咧，確實有賴一班咧背後勞苦功高嘅顧問團隊。咁大會你亦都想借呢個機會咧，感謝一班中文顧問團隊，因為咧佢哋幫忙擬定咧同埋審閱題目並出席我哋多個比賽作顧問嘅呢個時間，我哋要為佢哋送上紀念品俾各個顧問。好，呢個時間我哋有請第一位。有請香港恒生大學中文系助理教授令仲榮博士上台接受紀念品，有請。好，兩位一齊影張相。係啦，後方嗰位大會攝影師。好，唔該晒博士，可以請就座。歐女士請留步。跟住下一位。香港樹仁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助理教授、語言中心中文部總監陳建榮博士，有請。好，亦都望一望我哋大會嘅攝影師。好，感謝陳博士。跟住落嚟，下一位有請香港浸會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一級講師蕭欣浩博士上台接受紀念品。頭先見到我哋嘅顧問團隊，佢哋全程係非常之專心去睇下大家答嘅問題。好，感謝蕭博士。歐小姐請繼續留步嘅，係啦，仲有嘢要頒啊！今日好多嘢要頒。好，呢個時間咧，我哋跟住落嚟要頒發嘅就係最踴躍參與學校獎，以表揚喺各個組別裏邊咧參與率最高嘅5所學校嘅。首先，我哋要頒發嘅就係高小組最踴躍參與學校獎。呢個時間，我哋有請聖公會仁立紀念小學嘅代表，有請。多謝你哋嘅踴躍參與，令到我哋嘅場面非常之熱鬧。好，我哋又影張相。好，跟住落嚟，我哋要頒發係初中組啦。最踴躍參與學校獎初中組，有請聖保羅書院嘅代表請上台，有請。好，呢個時間我哋又望住大會攝影師影張相。好，感謝，亦都唔該晒歐女士，請就座，唔該晒，可以。好啦，跟住落嚟咧，嚟到緊張嘅時刻啦。頭先大家都好緊張噶啦，跟住落嚟我哋要頒發宣佈同埋頒發結果啦。咁我哋呢個時間咧就會頒發親子組嘅獎項先嘅。咁我哋有請香港樹仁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助理教授兼副系主任語言教學伍君君博士上台為我哋頒獎嘅，有請。我哋會頒發係親子組，我哋由季軍開始頒發嘅。大家都會有獎杯啊、書券啊咁樣啊。好，各位朋友，親子組嘅季軍，恭喜晒佢！大埔舊墟公立學校保護道嘅黃子俊同埋家長黃宇中女士、黃冠宇女士，有請兩位。恭喜恭喜！好，一齊影張相。係小朋友企中間啦，係啦，親密少少啦，係啦，黐埋少少，係啦，俾啲笑容大家。好，向我呢邊褪半步就夠啦。哦，張支票低多少少，唔好遮住。小朋友，我一定要托住張支票嘅。好，望住大會攝影師。好，感謝。跟住落嚟係季軍，另外一隊季軍啦。恭喜浸信會沙田圍呂明才小學嘅，有請廖慧晴同埋家長張文娟小姐，有請。
恭喜晒！係頒個書券俾你先，跟住有獎杯。好，親密少少，係啦，我向我呢邊褪半步就夠啦，一齊影張相。好，恭喜晒！跟住落嚟係宣布亞軍啦。呢邊呢？喺我呢邊離開。亞軍係屬於恭喜晒嘅香港培道小學嘅陸思齊，同埋本來爹哋喺度一齊比賽，不過爹哋有啲事，請媽咪同佢一齊上台啊！有請。好，有書券同埋獎杯。好啦，一齊影張相先。中意可以高舉獎杯都得啊！好，望住大會攝影師，係支票低少少，係 OK， 好啊。好，感謝各位觀眾，親子組嘅冠軍係屬於你啦！優才楊欣幼弟書院小學部，恭喜晒黃燕津同埋家長馮思宇先生，馮思宇小姐。好，我哋影張相先。係啦，舉高啲個杯啊嘛，最緊要唔遮住自己個樣就得噶啦。好，感謝，恭喜晒，亦都唔該晒伍博士。好，博士可以到台下就座，唔該晒。好，唔該晒博士。跟住落嚟，我哋去到高小組啦。高小組呢個時間，我哋有請頒獎嘉賓。香港浸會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系主任盧明東教授，有請。大家都心裏有數係嘛？頭先睇比賽心水清，亦都記得晒㗎啦。見到佢哋都排定隊。好，呢個時間高小組，我哋第一隊嘅季軍，恭喜佢浸信會呂明才小學嘅，有請。係啦，有書券，仲有個獎杯噃！哇，好，邊個負責拎？要舉高佢，唔好俾個書券遮住啦。係啦，哇，犀利！好，一齊企過右手邊係咪？右手邊少少。係啦 ，OK。好，繼續高舉，影張相先。好，感謝感謝。好啦，呢個時間再邀請另外一隊季軍啊！恭喜佢聖公會仁立紀念小學，有請。哇，見到個個都笑容滿面上嚟，冇錯，其實你只要喺得台上面比賽，你哋入咗4強，其實你哋已經好叻噶啦，擊敗咗好多人噶啦。好，高舉獎杯啦！係支票低啲，唔好遮住自己個樣。係啦，千祈唔好匿埋。係啦，支票唔使托底㗎，你揸個頂都得㗎。係啦，望鏡頭，望鏡頭。好，感謝感謝。好啦，呢個時間嚟到高小組嘅亞軍啦，恭喜晒！我哋亞軍隊伍，恭喜晒係佢哋啊！九龍塘學校小學部嘅，有請，恭喜晒！好，亦都有獎杯。係啦，記住張支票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噃。邊個攞一杯？係啦，望住大會攝影師。
係望住我哋大會攝影師，因為我哋大會攝影師咧影咗相係出我哋嘅星島啊，好多唔同嘅媒介㗎嚇，一定要望住佢。好，感謝，恭喜晒！跟住各位觀眾，高小組嘅冠軍係屬於佢啦，上嚟啦你哋！獻主會聖馬善樂小學，耶！恭喜晒！哇，係啊，握下手先啦！恭喜晒你哋啊！好似你哋冧莊咁話喎，聽聞好厲害，係啊，高舉佢啦，唔緊要啊，唔好遮住自己個樣，係行過我呢邊半步，好奇非常之靚。好，望住大會攝影師，俾啲笑容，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好，感謝，亦都唔該晒盧教授，唔該晒，恭喜晒！好啦，跟住落嚟，我哋去到初中組啦，即係頭先啱非常之激烈嗰一組啊！我哋呢個時間有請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言及文學系系主任潘銘基教授上台為我哋頒獎，有請。好，跟住落嚟，我哋首先要頒發係初中組嘅季軍。季軍，我哋有請聖言中學嘅代表，有請嗰幾位同學仔請上台。大家俾啲笑容啦，你哋擊敗咗好多人先至喺呢個台上面㗎。好，頒張大支票俾你哋先，跟住有獎杯。好，企過我呢邊半步。好啦，望住我哋大會攝影師。好，感謝，唔該晒。跟住落嚟，我哋有另一隊嘅季軍。另一隊嘅季軍係屬於聖保羅書院嘅，有請各位同學仔。恭喜晒，恭喜晒！絕對係過五關斬六將先上到嚟。好啦，又有大支票同埋獎杯，唔好遮住自己就得啦。舉高啲都冇問題。好，感謝。跟住落嚟，我哋去到初中組嘅亞軍。頭先競爭非常之激烈，爭一題嘅啫。恭喜晒亞軍嘅朋友，沙田蘇浙公學，有請。係啦，你哋真係已經好叻啊！咁鬥到最後一題，我哋仲要以搶答題分勝負添。好，我哋望望大會攝影師，褪過我呢邊半步啊！係啦，好，大家俾啲笑容。係，千祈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好，恭喜晒亞軍嘅朋友。好啦，各位朋友，冠軍係邊隊話？好，一齊同我宣佈啊嘛！初中組嘅冠軍係屯門天主教中學，有請！恭喜晒！好啦，獎杯邊個揸？揸咗嘅係高舉高啲，係啦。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先。比賽非常之激烈，係值得可喜可賀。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耶！恭喜晒，亦都唔該晒潘教授嘅，唔該晒，恭喜晒，恭喜晒，唔該晒教授。好啦，跟住落嚟，我哋有個大合照儀式嘅，我哋見到已經排定隊啦，係嘛？好，我哋逐批朋友嗌佢哋上嚟先，嚟張世紀合照，非常之有紀念嘅。好，我哋而家先請
高小組嘅季軍同好，我哋搬埋凳上嚟先啊！因為一陣間咧，我哋人數眾多啊！我哋除咗頭先上過台嘅同學仔之餘，我哋今日咧亦都請咗好多位嘉賓嚟到呢度。到時候我哋亦都會請一眾嘉賓上到台上面企好。好啦，呢個時間我哋有請高小組嘅季軍啦，請你先上台企好先。高小組嘅季軍同埋初中組嘅季軍，係啦，帶你企好先。好，初中組嘅季軍，跟住係高小組嘅亞軍。高小組嘅亞軍同埋親子組嘅季軍可以上台啊！親子組嘅季軍，好，我哋親子組嘅亞軍、親子組嘅冠軍，跟住我哋有初中組嘅冠軍、親子組嘅冠軍，我想問智囊團想唔想上台啊？想就上埋嚟啦，智囊團。好啦，台上我應該攞個獎嗰啲學校同埋組別應該上晒台，加埋智囊團，智囊團喺旁邊啦。哇！好，我哋等佢企好之後呢，係啦，如果你係比較高嘅，可以企喺後邊少少。係啦，親子啊，高小組嗰啲可以企前啲啦。有冇人想坐喺台前邊、台邊啊？嗱，我哋留翻啲凳啊，一陣間我哋嘅嘉賓坐嘅。台邊有冇啊？唔好太貼近我呢度，係影唔到你嘅。我呢邊係影唔到嘅。係啦。好，我哋有冇人直情企埋喺台面地下得唔得啊？會唔會咁樣更加好啊？係啊，我成個 podium 都要喐一喐啦，因為好震撼啊呢一度。係啦，好，我哋排一排位置先。好啦，我哋睇下啲學生同學們係咪搞掂先。嗱，我哋確保啲同學仔企好，我先嗌嘉賓上嚟啊。因為同學仔人數眾多啊。係啦，你企好或者坐好位置咧，就唔好喐咯。等我哋攝影師望一望咯噃。係你咪確保望到自己屋企人㗎，一陣望唔到噃。影唔到你啊！好，我想問攝影師，佢哋企到我前面呢度係咪 OK 㗎？
哦，攝影師上邊。好，攝影師望一望，後邊唔好遮到自己嘅樣，即係塊板唔好遮到自己。係啦，好啦，個杯唔好舉得太高啦，如果咪遮到隔離。如果你要舉杯嘅話，企最邊邊，又或者最後排嗰啲，你舉支票又好，舉杯都好，冇問題嘅。係啦，最後。好，呢個時間我邀請所有嘉賓啦。好，呢個時間我哋有請香港樹仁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助理教授兼副系主任語言教學伍君君博士，有請香港浸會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系主任盧明東教授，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言及文學系系主任潘銘基教授，星島日報教育組副總編輯歐月薇女士，香港浸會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1級講師蕭欣浩博士，香港樹仁大學中國語言文學系助理教授語言中心中文部總監陳建榮博士，香港恒生大學中文系助理教授凌仲榮博士，香港恒生大學中文系講師歐奕修博士，有請咁多位。好，係上邊嗰一層啊！我哋大會攝影師已經上咗去上邊啦。我想問攝影師，我需唔需要離開㗎？我有啲，我見埋我嘅，好嘅。好，望住上邊，大會攝影師。係啦，我哋俾個 like 大會攝影師先。係，我哋耶耶！有冇得錄 video 㗎？錄唔錄㗎 ？video 好。嗱 ，OK， 你想，哦耶，好，耶，好啦，嗱呢個時間考下現場咁多位精英朋友，我哋有一個今日咧呢個活動名好長嘅，同我一齊錄個 video 咁讀出嚟得唔得？喺後邊啦，大家望望到啊！星島第3屆全港華文雙語精英問答比賽，耶！咁樣得唔得？記唔記得？記得嘛？嗱，考下你哋啦。好，家長們可以坐低少少先，係坐低先。我哋望一望我哋嘅 video 朋友，我哋一陣都係望翻佢嘅。係啦，嗱，記住啊！星島第3屆全港華文雙語精英問答比賽，耶咁樣嘅。好，請問 video 準備好未？好啦，後邊都準備好啦。我哋應該望邊部機啊？因為隔離有一部喺前邊，我哋應該望最後嗰部啊。哦，望咗嗰部先。咁前邊嗰部我哋就佢經過台前嘅喎。第二次，哦，即係我哋講2次。好，望住後邊嗰部先。好。請準備，3、2、1，星島第3屆全港華文雙語精英比賽，耶！好，我哋再嚟咯噃。星島第3屆全港華文雙語精英問答比賽，耶！好啦，呢個時間係咪家長想影相啊？家長企起身啦，使唔使影？使唔使影？咪影咗啦係嘛？佢哋唔走住㗎，係啦，俾你影，企起身啦，舉手，係啦，係前面，繼續影啊！咁難得佢哋嚟到呢度影多幾張啦，係啦。嗱，提一提大家咧，我知道大家好開心。離開嘅時候咧，我希望大家旁邊有部電視咧，應該會有個 QR code 嘅一陣間。
出邊 reception 都有個 QR code 嘅，係一個問卷嚟嘅。希望現場所有嘅朋友幫我哋填咗個問卷，俾啲意見我哋，等我哋咧可以更進一步做得更加好嘅。喺度咧，再次多謝晒現場所有嘅朋友嚟臨，亦都多謝我哋嘅贊助機構語文教育及研究常務委員會，同埋多謝學校老師、同學、家長、顧問，再次多謝你哋。你哋嘅精華片段會喺星島我哋唔同嘅地方會刊登嘅，例如頭條日報、親子王、大會網站、Facebook、IG 陸續刊登精彩嘅片段。我哋下年再見，拜拜。